各位同學仔，大家好啊！等我嚟解答一下呢2025年第三題嘅選擇題啊。完全相同嘅蜂蜜嘅容器 X 同埋 Y 分別載有二氧化碳 CO2 同埋氧。OK，咁即係大家都應該喺初中嘅時候呢都認識呢兩樣嘢㗎啦。兩樣嘢都係氣體嚟嘅，佢擺放喺一個蜂蜜嘅容器當中，size 完全一樣嘅。咁兩氣體咧皆處於室溫嘅，OK，咁同埋大氣壓強之下嘅，OK。下列邊一個咧係可以顯示到佢哋嘅物理量，而何者係相同呢？即係下邊呢三樣嘢，邊一樣嘢係相同嘅呢？咁樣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咧喺呢一課咧我哋嘅延伸部分啦，關於氣體學嘅，咁我哋有三條公式咧都喺公式表嗰度咧，我哋都要涉獵到嘅。咁分別係 A3呢條公式啦，PV 等於 nRT。咁A4就係 PV 等於咧1/3 nm c 二次嘅平均值。仲有一題咧 A5嘅就係 EK，即係佢嗰個嘅平均動能嘅計算啦，3RT 除翻2個 NA 嘅。OK， 好啦。呢三條咧都相信都要用到嘅，咁所以同學仔咧就要留意啦。咁第一點，佢問你係唔係相同呢兩樣嘢？咁分別叫方均根嘅速率。好，方均根嘅速率，我哋去點處理呢？我哋首先咧就睇下呢一個部分，咁佢咧就有佢嗰個嘅速率嘅二次方嘅平均值，咁但係佢係爭個開方嘅啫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咧首先將 A3 呢兩條式咧，A3 同 A4 呢兩條式咧拼合埋佢，咁即係出現咗啲咩嘢咧？就係出現咗 nRT 等於1/3 nmc 二次方嘅平均值。好啦，將佢調配，咁3個 RT 啦，咁仲有個 n 嘅，咁仲有一個嘅 nm。好，就係呢一個嘅平均值，咁即係話咧，最尾將佢開方，最尾將佢開方咧，就會係我哋得出我哋嘅方均根嘅速率啦。好啦，咁佢要睇下佢方均根速率係唔係一樣呢？即係兩者 CO2 同埋 O2 究竟係咪一樣呢？好簡單，我哋咧就有一啲嘢佢就不變嘅，就係話室溫，大家都處於室溫壓，即係簡單嚟講，呢個 T 係一樣嘅。R 我知道係一個常數嚟嘅，8.31喺個公式表裏邊已經提供咗㗎啦。好啦，咁剩翻低呢一啲，究竟會唔會影響到佢哋呢？咁樣好咩嚟㗎？呢個原來呢下邊呢部分呢，就係佢嘅成個氣體嘅總嘅質量。好啦，咁將個 n 呢就調落嚟去下邊呢個位置。OK，咁其實究竟呢一嚿嘢係咩啊？原來就係摩爾，即係話1摩爾嗰個氣體嘅質量嚟嘅。OK，好啦，咁當然啦，佢哋兩者嘅摩爾質量係唔同啦。你都見得到啦，呢個 CO2 好明顯多咗個碳嘅，即係多咗個 C 嘅，好明顯呢，佢哋嘅摩爾質量呢係重過 O2 嘅。咁即係淨係得兩個 O，咁形成咗 O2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好明顯嘅摩爾質量就係大啲。OK，呢個嘅摩爾質量咧就相對地細啲。所以anyway 啦，我哋唔使理佢大定細嘅。總之佢哋嘅摩爾質量大家係不同，所以呢一個咧整體上嚟講，呢一個嘢係咪一樣啊？咁當然就唔係一樣啦。OK。好啦，咁第二部分平均動能，呢個就相對地簡單啲啦。因為咧平均動能咧，我哋只需要睇呢一條 A5 嘅公式嘅啫。好，A5 嘅公式裏邊咧涉及咗 RT 再乘翻個 NA。咁 NA 咧係一個常數嚟嘅，佢就話阿佛加德羅常數啦。咁即係話咧代表一個摩爾裏邊有幾多粒嘅原子嚇，有幾多粒嘅原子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如果大家嘅溫度係一樣嘅話咧，R 又係常數，NA 又係一個常數。OK，咁所以咧真係佢哋嘅平均動能係一模一樣嘅噃，佢哋嘅平均動能係一模一樣嘅喎。好啦，咁至於第三嗰度啦，碰撞容器壁嘅頻率咁呢個咧就相對地簡單啦。
因為咧佢哋大家嘅，既然佢哋嘅方均跟速率，即係有一個可能係慢啲，有一個可能係快啲，咁佢哋嘅碰撞嘅頻率咧，亦都相對地咧係唔係一樣嘅？OK，不能夠一樣嘅，因為大家嗰個數目都唔一樣，大家嗰個速度又唔一樣，咁所以咧佢哋撞擊嗰個牆壁，OK，即係呢一啲嘅 CO2 嘅粒子撞擊嘅牆壁，同埋 O2 撞擊牆壁咧，佢哋嘅頻率係不一樣的。OK，既然即係咁多嘢唔一樣啦，咁佢哋嘅頻率就唔一樣啦。OK，咁所以咧答案咧就會係B 嘅。好，呢一年咧揀啱 B 嘅同學仔咧，哇，相對地深啦，只不過係得33% 嘅人答得啱啫。好可能咧，大家同學仔咧喺第一個嗰度咧就着墨咗好多時間，因為咧佢哋唔識得將兩條公式咧拼合埋一齊，跟住去討論，同埋咧佢哋唔知道究竟 CO2 同埋 O2 佢哋之間嘅摩爾質量咧係不同嘅，咁所以咧就可能唔識得答呢一題。好，希望你如果唔明嘅，再次睇多一次呢段嘅 video，希望下次遇到同類型嘅問題，你都識得答咯喎。同學仔加油啊！拜拜。